睇片之前記得訂閱如一 YouTube， 有你哋嘅支持，我哋先至可以走得更遠。出席電影《尋秦記》宣傳啟動禮，介紹我自己先，我係今日嘅司儀方健儀阿 Kina， 哇！同埋你哋嘅掌聲、歡呼聲真係非常之犀利嘅，令到我哋嘅天公咧非常之做美啊！咁我相信大家同我心情都一樣，係咪非常之興奮，係咪非常之期待係嘛？我哋電影《尋秦記》咧決定就喺12月31號上映，同大家見面㗎啦。其實《尋秦記》咧，大家都可以去回憶翻咧，佢都可以話係一個穿越劇嘅開山鼻祖啊，係咪？嗱，25年之後咧，再次同咁多位 fans 見面啦，呢一樣嘢已經係非常之難得啦。更加難得嘅咧，就係我哋係原班人馬，有電視跳到去電影嘅大銀幕嗰度，仲加入咗一啲新嘅重量級角色。然後我哋有請喺電影裏面飾演琴青嘅 Sonia 郭羨妮，歡迎晒。跟住我哋有飾演仙遊嘅阿滕麗明，係啦，咁啊，仲有咧就係我哋飾演阿 Ken 嘅三哥苗僑偉，仲有飾演阿 Phil 嘅天明洪天明。好啦，我仲有兩位朋友㗎，仲有。Jack 先啊 ，Jack 道你好。咁咧喺拍攝呢一套嘅電影《尋秦記》嘅時候，有冇啲咧好重要或者好難忘嘅時刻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咧？我諗係開鏡嗰日啦，係啦，因為好似個 dream come true 咁樣，真係集齊咁多位有份量嘅演員，真係開鏡，真係去做呢個作品啦咁樣，咁所以係比較深刻啲嘅開鏡嗰日。係啊，同埋好似今日咁啊，我哋人強馬壯添嘛，非常之厲害啦。咁跟住咧，周圍不如問下 Sonia 啊。咁 Sonia 咧，因為再次飾演翻琴青呢一個角色嘅，20年前同埋20年後做翻同一個角色，其實個感覺係點啊？係好新鮮啊，定話係有一啲不同嘅感受咧？係。我想問下在場人士咧，有冇掛住我哋先？有。記住支持我哋喎，支唔支持先？咁咧，以前嘅琴青咧係一個非常之靚啦，大家都記得啦，係咪啊？係少女版嘅琴青。咁而家咧就係一個少婦版嘅琴青咯。仍然係咁靚啊，係咪啊？琴青係少婦版嚇咁樣。好，多謝晒琴青啊！好啦，跟住咧就問下阿滕啦，就係做翻仙遊呢個角色。我見到網絡上已經開始好多人咧睇個手掌嗰個彩虹啊，你係點樣織到嘅咁樣？係啦，咁阿滕咧都可以同我哋講下，就係做翻仙遊20年前同埋20年後最大個分別又係點樣咧？其實我本來想俾你睇到係冇分別嘅，就係冇分別咯，一樣咁靚啦，係咪？喂，多謝先。咁其實我覺得20年後嘅倩遊沉澱咗咁多年之後，我覺得佢黑白更分明咯。但係對於情義呢樣嘢咧，係完全冇變過嘅。冇錯啦，情義係長存嘅嚇。好啦，咁啊，不如問下阿三哥先嚇。阿三哥咧就係做阿 Ken 係新加入嘅角色嚟嘅喎。咁你有冇話帶住啲咩使命去進入呢一部電影裏面咧？尋秦記係可以帶俾大家好多回憶，對我嚟講亦都係一個回憶嚟嘅。咁我呢個今次我好多謝阿古生邀請我加入啦。我嘅使命咧就係嚟刺秦王嘅。哇！大家知道啦，係啦，因為佢哋喺秦朝咧實在太安逸咗20幾年，過啲咁幸福嘅生活，
咁啊係時候咧，我入去搞佢哋，就搞到佢哋好混亂。睇下你點搞啊嚇！大家係啊，大家可以拭目以待啊，睇下我點樣搞秦王啊！冇錯啦，好啦，咁啊跟住咧就係呢個經典嘅電影裏面，你有冇話有一啲哇覺得好玩啊，同埋好意料之外嘅一啲 moment 啫嚇？好多，但係就又唔係好講得咯。但係就即係大家都喺戲院睇啦。咁啊，因為第一部喺咁經典嘅電視劇冇機會參與到啦。咁喺咗古生20幾年就即係有個小角色可以跟住3個一齊啦。咁到底係點樣都係入戲院睇啦，係咪？大家會唔會支持啊？會睇幾多次啊？10次8次最少㗎啦，係嘛？係啊，10次8次啊，支持啊！係啦，呢邊10次，呢邊8次，仲有好多好。今次哇，你見到你旁邊好多經典嘅角色、經典嘅一啲演員啦。其實今次去合作或者係參與呢一套電影嘅時候，有冇啲咩好大嘅感受？有冇啲壓力嘅咧嚇？我諗最大嘅感受咧係喺現場見到啲好熟悉嘅人物角色着住佢哋嘅 costume 出現喺我眼前面嗰種震撼啊！即係覺得哇，因為係尋秦記係一個我好中意嘅作品啦，咁所以當我覺得我非常之幸運係可以好近距離可以同佢哋一齊合作啦，同埋即刻嗰啲。現場當然都好多好歡樂嘅氣氛啦，因為大家有睇過《尋秦記》就知道佢係一個點樣嘅作品啦，咁所以希望大家可以多多支持同埋期待。冇錯啦，我見到阿 Sonia 都好想問啊，我想問你係咪 BB 仔嗰時睇嘅？其實《尋秦記》我覺得佢呢個作品嘅犀利咧，係到而家咧我哋都會係咁翻睇嘅，冇錯，所以大家可以入戲院睇電影版之前都可以重溫，跟住去睇電影版就又睇幾次咁樣。係啦，正如我哋咧《尋秦記》咁跨越時空噶嘛，係咪啊？肥腸咧，肥腸有啲咩感受咧？我嘅時候咧吞泡嘅時候就係睇《尋秦記》啊，所以就喺做完嗰份工未肥嘅時候係嘛？都肥肥地㗎啦，肥肥地嘅時候，跟住就睇完就翻煲晒成套《尋秦記》啦，之後就拍到《尋秦記》嘅電影版，所以人生真係好 amazing。係啊，好奇妙嘅，亦都係令到好似我哋部電影咁樣啦，咁奇妙地咧穿越時空嚟到2025年，就嚟2026年添啊嚇！好啦，我哋俾啲掌聲，我哋台上咁多位嘉賓先，多謝晒你嘅分享，稍事休息下啦嚇。好啦，咁啊，大家咧聽完我哋咁多位嘅演員啦，同大家呼籲記住要入場睇之餘咧，亦都嗒真呢啲味道啊！尤其是阿三哥，究竟點樣令到成個秦國啊或者秦王咧？演員出場咯喎嚇，咁啊大家要繼續有你嘅熱烈嘅掌聲啊，同埋你嘅歡呼聲，唔好俾佢停啦。好啦，我哋以熱烈嘅掌聲，有請飾演烏騰芳嘅 Jessica 先生。哇！我哋俾大力啲掌聲，我哋請 Jessica 出場好唔好啊 ？Hello Jessica， 我頭先見到你嘅烏騰芳嗰個名嘅。冇錯，嗰個嘅簡寫啊，我已經見到你嗰啲嘅朋友仔已經見到啦。我叫烏廷芳，係烏廷芳，你好，係啦。咁啊，跟住咧，我哋有請就係秦王趙盤啊，就係由阿風轉嘅，有請林峰。歡迎晒阿峰。好啦，咁啊，跟住咧，我哋有請成套電影嘅總監製啊，本身咧亦都係成個電影《尋秦記》嘅靈魂人物，就係飾演項少龍嘅古天樂。歡迎，有請古生。哇！我見到啲 fans 咧，其實已經好早嚟到我哋嘅現場呢一度啦。好啦，咁我哋咧就係當然要逐位去傾下偈先啦嚇。首先咧要訪問下 Jessica 先烏廷芳嘅係，我見到啲朋友好有心，我哋講下就係話，今次咧我哋係原班人馬咧，就係翻嚟《尋秦記》呢個電影版啦。咁其實你哋嗰個感覺會唔會好似一家人啦，同埋老朋友聚舊咁樣？同埋我估你哋成個片場裡面應該都好歡樂㗎，係咪啊？
今次就冇之前咁歡樂啦，係啊，因為始終電影版即係真係每一場戲一個劇集可以拍幾個月啊嘛，咁啊變咗個時間就可以攤長少少，我哋多啲時間相處。咁今次嘅製作因為係阿顧仔自己公司去做啦，咁佢亦都兼顧咗好多唔同嘅身份，所以就現場會嚴肅啲啦，同埋會 focus 啲嘅。咁但係我哋見翻所有演員係好開心，做咩？好開心啊！佢哋喺度咬耳仔咯，已經。咁我哋係開心，因為真係尤其是我哋着翻戲服之後咧，即係去到現場咧，一見到大家好似20幾年，好似唔係好耐之前嘅事咁，係。係啊，其實好快啊，咁但係大家都 keep 得好好係咪啊？大家都覺得係咪啊 ？Jessica 係咪 keep 得好好先？其實個個都 OK 嘅，冇乜點變，其實冇變到添㗎。好啦，跟住咧就不如訪問下阿峰先嚇。阿峰今次咧以一個更加成熟同埋更加有威嚴嘅大王示人嘅，咁所以你想咧就係以一個點樣嘅照盤嘅一個形態去呈現俾公眾啦，同埋今次都同阿古生一齊做翻嗰個師徒關係，其實嗰個最大嘅感覺係點樣？一定係成熟咗嘅，因為係過咗20年啊嘛。咁我覺得睇過《尋秦記》嘅觀眾應該都有個情意結，就係項少龍同埋趙槃之間嗰個師徒情究竟最後係點呢？因為過咗20年之後，其實今次喺個大銀幕入邊會俾大家我相信一個完美嘅一個解釋咯，係啦。係啦，咁所以大家亦都有句記住入場睇下嗰個解釋係點樣啊嚇！好啦，當然咧要訪問埋阿古生添啦，係咪？咁啊，古生咧就今次除咗話係台前之外，仲有幕後嘅角色添啊！作為成套電影《尋秦記》嘅靈魂人物咧，不如都同我哋講下你點樣形容電影版嘅《尋秦記》咧？同埋咧，希望啲觀眾入場嗱，我哋現場都好多朋友話入場睇啦，入場睇完之後，佢哋會帶走啲咩感覺咧？我覺得《尋秦記》一個好特別嘅地方就係一個咁耐之前嘅電視劇，今日拍成電影都咁多人支持啦。咁亦都我近排喺網上睇到好多人話其實未睇過，咁都係因為呢個電影版佢哋特登去睇啦。係啊，咁真係我覺得呢個好神奇嘅一件事啦。咁希望大家睇完呢部之後可以開開心心啦，最緊要呢樣先係我想拍呢部嘅原因。我同阿峰嘅重聚係喺呢部戲會有一個好好嘅了結，係啊，大家睇下。哇！大家都賣咗個好大嘅關子啊，所以最重要一句真係記住入場睇下。好，我哋俾掌聲俾我哋台上3位朋友先。咁然之後咧，我哋請古生繼續留步，咁啊 Jessica 同埋阿峰咧就可以入步稍事休息先。好啦，咁喺2位咧簽名嘅時候咧，亦都可以介紹下，其實電影《尋秦記》特別版 Bear Brick 嘅設計咧，係融合咗故事嘅經典元素嘅。3聲之後咧就講《尋秦記》12月31號戲院見，好唔好啊？好啦，咁啊大家準備好，我哋一齊 OK 啊嚇！我再講多次啊，《尋秦記》12月31號戲院見 OK。好啦，咁我哋一齊數3聲咯，3、2、1，《尋秦記》12月31號戲院見。哇 ！Video 哥哥收唔收貨先？我哋搽翻啲太陽油好喎，你曬到紅晒喎，曬到。佢呢種病係咁嘅。怕醜啊！見到你。又唔攞啲花枝。飛吻點啊？聽講啫。我喺後邊間角。錯先啊，都喺晒。呢度，三個呢度，唔該。邊個錯先啊？我望中間呢度。好，兩位。趁佢哋未嚟坐，我哋坐下先。好，坐下唔該。狂風浪貼。三個呢邊。我望呢度上邊呢度，中間呢度唔該。好 ，Jessica。好，中間。三個。好少啊！呢個組合。三位。好，跟住轉去中間呢度。呢度唔該。好，係咧。單人啦。好。OK。有人先講。OK。我哋仲有宣傳。哦，係仲有宣傳嘅。阿睇俾個心機呢度。呢度望
Sunny 啊，係嘛？阿等唔該，呢邊唔該，正面。好，呢度啊，側邊，右手邊。片嚟嘅。Sunny 啊，正面。左邊度。左邊度啊，係。啊，呢度中間唔該，啊呢度。呢度唔該。好啦，呢邊。好望望呢度。後多兩步。係啊，冇個音位靚啲㗎啦，少少音位靚啲。我哋呢度唔該。嗰個唔該呢度。唔係啊，真係你先得㗎。同埋叫 Jessica 先得㗎。你真係試下，真係唔得㗎，我哋。佢嚟啦，係佢見到你咪心情靚咯，又係。佢抽得嘔啊！見到我個樣，我唔想再見到佢啊！我都冇啊，一張都冇啊！我俾Jessica，啊，同啲太太。Jessica 靠你啦，Jessica。係係落嚟啊！可以落嚟啊！小心小心。小心。Jessica 係咪幫我哋？係有任務。Jessica 你有任務㗎喎。我哋一齊俾心心咧。你想唔想票房好啊？票房好俾心心啊！聽話啦，聽老婆話啦，聽老婆話。唔俾心心票房好啊！俾心心我票房好啦，要俾錢嘅。我哋俾錢你俾心啦。哦，笑死我！好，唔喺呢度，唔該。我盡咗力啦。唔係就邊。呢邊。好。影咗啲古代人啊嘛。係啊。峰哥。咁多位前面。好，正面唔該，咁多位。係冇錯。好，咁多位電話啊，唔該。咁多位唔該，呢邊左邊就呢度，係啦，小心一致喎。好，咁多位正面。係咯。哎呀，見嗰陣啊，阿峰。唔係啊，佢哋可能會淨係出 shot 啊，衰啊佢哋。咁叫林峰同我哋影先。盤兒可唔可以呢度影一張？我要走開先啦，我要 selfie 啊，同阿峰。盤兒，拐人。